Hello，大家好，就又繼續翻嚟拍片啦。咁我之前咁就有一條片嘅開信片，咁就當中有透露咗我話之後會拍嘅打機，即係拍翻打機 game 嘅片啦。咁之前都有話係拍 Minecraft 噶啦，但係 Minecraft 嘅咩咧，就係大家都見到畫面啦，係玩 modpack 嘅。咁呢個 modpack 咧，大家應該都見到噶啦，有個呢一句英文，咁就係啦。咁我就係重新玩翻，我要再戰呢一個空島2嘅生存啊。咁因為我之前咁就拍好似唔知12集定14集啦。咁就因為自己戰呢一個空島系列，呢張圖有啲窒啊。咁因為就有啲窒，開始通常都窒一窒先嘅。好啦，咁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呢一個空島生存嘅。咁一開始就有間咁成屋，呢間爛屋，咁就一個呢個叫咩啊？嗰個叫乜嘢咧？黏土係黏土地啦。咁就同埋個箱嘅，呢個箱入邊有本鹹書，唔係有本應該係講俾你聽啦。佢話 Speed to open in 呢個撈 B 嘅 modpack， 咁啊睇下乜鬼啦，應該都係講下呢一張圖有啲乜嘢 modpack 嘅啫，係啦，冇錯。同埋講下佢呢個歷史由來啊，噼哩啪啦嘣嘣嘣咁啦。咁佢有時呢本書又教你一啲嘢啊。咁呢度佢有第13頁，咁佢就有教到你點樣整呢一個一開始最原始嘅一個嗰個咩啊，叫做石頭製造石頭啊，或者用一部機都可以製造到石頭嘅。咁就如果之後你有電嘅話，就可以用呢個自動化啦，咁就可以整石頭。咁呢啲我哋就山怪塔佢都會教你。呢個山怪塔好似喺某個 YouTuber 我有見過呢一個細細張嘅，我有見過呢個山怪塔。係啦，咁佢介紹新怪塔啦。咁啊19層啊22咁樣跌落嚟啊，跌唔死佢啊，咁啊可以或者一跌落嚟咁跌死佢，咁就係啦。咁就呢本書就教你種嘢，係啦，種嘢佢呢個都多咗一個 modpack 啦。咁種嘢就要插呢啲棍仔啊，咁啊之後可以將佢種啦，種到唔錯，種到10成即係10啦，咁就會收成有好多啊，有成啦。好啦，喂，佢教埋呢個添，呢個都有教咩？OK， 好啦，咁呢本書我哋就唔會睇噶啦，因為玩空島咁啊，自然自己摸索最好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咧玩空島嘅咁就離唔開嘅，一開始都係種樹啦。不停種樹啊，同埋有本任務書啦。咁我哋開下任務書先。Chris modpack is not enabled yet。咁係啦。咁唔錯。咁因為咧，佢又好乞人憎嘅，因為我哋每玩一次 modpack 都要咁做啦。每開一次呢一本咁嘅爛書，只要有呢一本爛書嘅存在，就一定要一開始就開一開呢一個 game mode， 俾 game mode 自己，咁就打呢一句，打佢後邊有一句 HQM 嗰個咩，打完之後，咁佢就會送多本俾你嘅。咁呢本咧可以擺埋啦。咁我就 OP 就唔理噶啦。咁我 OP 之後下一集就會冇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掉本先。好啦，同埋咧，到咗春天呢個季節，我個 skin 都有一個變化，就係攞咗上身，同埋我對鞋都唔知貴，咦？點解我對鞋唔見咗嘅？咁可能我整嗰陣時將對鞋 cut 走咗啦。咁呢個都唔係問題。咁就係攞咗上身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春天啊，春天到咧，衣服潮濕咧，我啲衫未嚟得切乾啊，所以就露咗上身。攞上睇，好啦，咁我哋唔好講呢啲廢話啦，我哋開始種個樹先。一開始計種一棵呢啲叫咩啊？我都好耐冇玩過 Minecraft， 都有2-3個月啦。咁就好似係叫Olden Wood
呢個係叢林木啦，呢個就樺木，呢個橡木係啦。咁我哋就攞骨粉，努力撒，我俾人困住咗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一開始最基本、最原始嘅就係不停劈木、不停劈木啦。咁就大家都見到噶啦，我都已經有一組多嘅木頭，咁同埋一啲食物啦，咁同埋就線啊、Ender Pearl 都多噶啦。咁同埋我開始已經係做咗啲任務啦，咁就開箱嘅時間，唔係開箱係開包嘅時間到，睇會開啲靚嘢啦。開 What the fuck？ 佢俾呢啲，哎呀，呢啲咩建築材料俾我把 Q 咩，大佬冇 Q 用嘅頂，我唔理，繼續做任務啦我哋。咁我都解咗1、2、3、4、5，解咗5個任務，咁都過咗2個嘅夜晚，咁我依家就繼續做任務啦。咁就要整一個 barrel，打錯字 ，B A 啊，shit， 咩意思啊？係真係 B A，yeah，B A up barrel， 木頭半板。木頭半板，呢啲咁濕碎嘅材料一定有嘅，一塊兩邊，barrel， 之後整咩？哇，要 stone 啊，咁快要 cobblestone，cobblestone 好似係用一個叫做 hammer，hammer，普通嘅 hammer 嘅，呢度木製嘅2嚿木棍，麻煩嘅，因為空到乜都缺，連石頭都缺，唉，真係俾佢搞死啊！木頭好，一個木製嘅 hammer， 之後就擺喺。咁我出邊啲樹點解會白色咧？就因為我喺度整緊線啊，嗰啲蟲啲蠶蟲，咁就幫我整少少線出嚟，因為之後有個任務需要大量嘅線嚟先可以整到，咁我擺出邊啦。之後就係擺樹苗啦，樹苗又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樹苗就夠啦。之後就有得等佢，唔係我有咩？我有泥土，得夠咋？得夠泥，唔好理佢住啦。我劈埋棵樹先，咁只要等到擺條蟲上去，等佢自己侵蝕晒成棵樹之後，就會有無窮無盡嘅線。好啦，咁我哋，我要睇睇地下，真係唔係行下，都唔知自己行去邊，跌咗落去虛空啊！開心啊，真係，都唔知喊喎，開心好啦，真係嗰陣時。咁我哋就繼續劈，不停打爛晒啲樹葉，咁就同埋要用一把呢把咁嘅茄胎，咁就要不停整啦。咁啲蠶喺邊度嚟嘅咧？啲蠶蟲咁就都係用呢把嘢劈嗰啲樹，普通嘅樹就有噶啦。咁都係一定機率啫，但係嗰個機率真係唔高咯。我嗰陣時都好似都種咗2、3棵樹先有一條，爛嘅，由得佢擺到啦。之後就種緊薯仔，好等啲有啦。再擺8個落去，12、8，好，之後就石頭咧，咁就用一個 hammer， 咁用個錘仔，再加2個泥土，好似係，定係要篩？好似要篩嘅。Oh shit！ 用泥土篩石仔啊！記得啦，記得返啦，終於。咁我就要依家就要努力咁要線啦，因為我要整嗰個篩得篩礦物嘅嗰嚿嘢，係要嗰樣機器係要大量嘅線先整到。睇先啦，係邊個咧？係啦，呢個。
西礦咁中間佢有兩條要用8個線，即係幾多咪用9個線，9 9 9 9 9 18條線，18條線。咦，原來有40幾條線，夠一早就夠，早講嘛。兩條，好兩個，之後就唔記得咗點整啦，非常好 ，very good， 木頭木頭，木頭唔夠頂，木頭兩個兩邊。木棍有，之後兩條網，之後就整咗個西礦的東西，咁我就擺佢喺呢度。劈開呢嚿先，避唔避得開咧？應該避得開嘅，照道理。白撈嘢，哇唔得劈好耐，咁就到擺邊好啊？入邊已經冇晒位咯，俾佢逼爆咗咯。擺呢度啦，咁就點會有石頭呢樣嘢咧？就係用泥土擺落去右鍵，不停按實個右鍵之後就篩，咁佢就會一定機率咁啊篩出啲種子啊，同埋呢啲 stone，咁 stone 咧，唔好窒，咁就4粒就會合到一個 cobblestone magic。好，繼續。呢個好似應該呢個係豬啦，咁呢個我唔知，好似好手面嗰嚿嘢，好似係無限水嚟嘅。咁我放佢出嚟，好似係用只係一次性嘅啫，好似死啦。咁我應唔應該擺佢出嚟咧？擺咗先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咩事啊？哇！咩事？哇 ！What the fuck？ 咩嚟㗎喂？咩事啊？咩樹？好驚喎！哇！咩事啊 ？What？ 發生了什麼大事啊？大大可以告訴我嗎？我知道是什麼東西啦。佢應該係嗰樣叫咩啊？嗰樣叫乜嘢咧？啱啱明明係白天嘅，依家變咗落雨，即係啱啱嗰嚿係召喚雨一個儀式嘅，類似一個儀式嘅嘢啦吓。哇！嚇鬼死，無啦啦爆炸真係嚇 Q 死人咩？頂你個肺啊真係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整咗咁多，之後整咩好咧？下一步，等我諗先啊。下一步就係下一步整乜嘢咧？睇下任務書啦，大多數而家都係要任務嚟做啦。咁 stone 一個 what 一個 pickaxe 同埋一把好似係，但係呢我揀咗把弓嘅話，但係把 pickaxe 依家可以掘到鐵，咁我應該揀弓啦。但係就揀弓之後咧，但係我又冇箭啊，射焦焦啊！黐線，冇箭，瞓覺。唔好揀咁多先，瞓個覺先，因為太多怪，夜晚真係超多，極度非常之多怪。咁我哋繼續開包，一開掣，呢個 Suncraft 嘅嘢嚟嘅 ，Suncraft 我之後先玩，呢啲魔法 mod pack 梗係之後先玩，依家玩太唔實際，依家玩，因為好多嘢都冇，所以唔要求玩住。好，咁之後咧，咁就劈埋啲樹啦，咁就應該差唔多完啦呢一集。好，搞掂埋呢一樖嘢先。哎呀，俾啱啱嗰嚿咁嘅召喚魚嗰嚿嘢嚇親，完全呆咗，無啦啦，打完啦，咁就算啦。應該啲線應該都暫時夠用，唔夠用之後。
自動化機器先再搞啊。好啦，咁我都搞掂晒所有嘢啦。好啦，咁原來我知咩嚟嗰碌嘢，原來係呢度嘅。好啦。咁今一集就玩到呢一度啦，空島生存。咁如果大家對影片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記住就係幫我寫啲片出啦。咁除此之外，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嘅，可以喺呢條片嘅下邊留言俾我，或者喺我 Facebook 度留言俾我嘅。好啦，咁今集嘅空島生存就玩到呢一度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